咁咧，我今日咧就想講一個賭場嘅故事啦。咁頭先同我揮手個咧就叫 Bruno 喎。咁咧佢咧就係、應該係意大利人嘅，好似定係葡萄牙人嚟嘅。咁咧我咧先兩晚咧就即係第一次去玩廿點啦，呢個世人。咁就用100蚊。咁即係學點玩啦。咁佢嗰個咧一鋪咧就係15蚊一鋪嘅嚇。咁我就定咗諗住幾個criteria 啦。一個就係半個鐘啦，即係第一個就輸晒錢啦，咁走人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如果玩半個鐘都唔死咧，咁都走啦嚇。咁第三個原本諗住就話即係可能贏咗 double 咁走啦。咁 anyway 咁就學點玩啦。咁嗰晚咧就係阿 Bruno 咧就係同一個即係冇人嘅嗰日咁啱係科滿嚟，唔知可能啲人就冇喺度冇人玩，咁就得我同佢兩個。咁7點半咁跟住就得佢兩，咁佢就即係好好啦。咁因為之前咧有一晚同佢傾過下偈嘅，咁即係知道佢係叫做咩，即係都好 nice 啊咁樣，咁就話好啦，我揾晚嚟玩啦咁樣。咁跟住就咁樣就冇。今晚好似有個 show 喺呢度，通常都7點半個 show 喺 theatre 嘅，唔知點解今日喺呢度。anyway 咁就喺度傾咁嗰晚兩晚之前就玩咁就即係初頭就唔知啦，唔知頭唔知路啦。咁後尾就慢慢即係明白嗰個遊戲點樣玩啦嚇。咁就可以，咁結果真係玩咗半個鐘，咁就賺咗77個半嚇，即係100蚊，咁我就拎走咗177個半，咁我仲未對翻啲籌碼。咁但係呢個都唔係個重點，重點就係頭先啱啱咧咁經過啦，咁睇人玩喎。咁睇人玩咧就有一個可能60零歲嘅有啲肥佬咁啦，咁佢就係即係佢戴住頂唔知 veteran 嘅帽嘅，好似唔知 Air Force 定係咁，可能係退伍軍人。咁我見佢玩100蚊一注嗰台喎，即係我第一晚玩係玩15蚊一注，咁佢話100蚊一注，攞咗1200蚊出嚟，咁我話即刻打機會嚟啦，睇下佢做乜啦。咁咧我就見佢都初頭就輸到得翻唔知400咁樣，咁佢又好鎮定喎。咁哇，可能你個高手嚟嘅。咁我就睇啦。咁佢後尾就贏到都 double 有多嘅應該係。咁然之後就後尾就開始唔係好順啦，即係開始我覺得佢即係因為我之前嗰日玩過咧。咁我就知道，即係知道點樣睇人玩咯。咁呢個 friend 嚟嘅，呢個喺西雅圖嘅，佢嘅名叫 Daniel 嚇，係一個髮型師。咁有一日就咁啱坐喺隔離食飯，聽到佢傾偈咁樣喺度識咗嚇。咁佢個老公叫 Tom 定 Tommy 唔記得咗。咁就 anyway 咁係啦，咁見到佢玩。咁咧佢就係即係初頭都贏，我諗 double 又多，應該超過即係大概目測佢搭籌碼應該有2000幾啦。咁後尾咧就開始輸啦。咁開始輸咧就即係佢唔係好，我覺得佢有啲唔係幾理智啦嚇。即係佢有啲位其實我唔覺得佢應該搖牌，佢又搖牌咁，都係我係新仔啦，佢好似係老手。咁結果真係咩咯？咁同埋有啲就真係唔好彩嘅嚇，咁冇彩，咁冇彩輸。咁你知啦，即係賭錢就實有贏有輸㗎啦。就呢個都係 friend 嚟嘅，呢個係南非人嚟嘅，呢個叫 Teresa 嚇。咁就睇先變翻一先 ，OK 嚇。咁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個 Atrium 啦。咁我繼續講呢個故事。咁咧佢就開始咧就會做啲錯嘅決定啦。就唔應該，即係我覺得佢有個位係可以已經冇乜錢㗎啦，咁佢仲要去 split，咁當然又輸咗啦。跟住咧我發現咧，佢輸得越多咧，佢就落注越大喎。咁最尾嗰注咧，我成日見到佢係500-600蚊嘅嚇，500-600蚊嘅，咁一嘢就輸晒嚇。呢個又係 friend 嚟嘅，呢個又係南非人嚟嘅，同佢都幾好傾嚇。咁 anyway 咁繼續行，咁輸晒啦，即係600咁樣輸咗。
咁我又唔抵得啦，咁啊再落住啦。咁啊今次咧就落1200啦，好似係sorry，第一次1200，跟住咧呢次係1000啊。咁你見到個 pattern 又係一樣喎，又係即係初頭咧都贏，我覺得佢應該翻咗本嘅，即係應該係超過2200蚊嘅。咁但係點知咧，佢開始有啲又唔順啊，可能又遇到對手 blackjack 啊，跟住可能又佢自己即係有啲牌你知道，即係因為你可以輸咗之後都睇翻下隻牌乜咧。咁今日佢要又係死，唔要又死㗎啦嚇。咁呢個就係 friend 啦嚇。咁呢樣我哋食飯呢度陣間再睇。咁啊即係嗰啲輸係應該嘅，即係我覺得係輸係即係你只要唔好俾嗰啲輸影響你。Hello。嗰啲我哋每日都喺度食飯。Good evening, we'll be back in like 10 minutes. Yeah, just doing a ship tour. Yeah, 咁呢個今晚食飯，所以個個都食嘅呢個飯。Hello， 係啦，咁啦，咁 anyway 繼續行。係咯，咁如果佢第2 round 又係開始輸嘅時候咧，佢又開始越落，即係越注就越落越大。咁跟住最尾咧，佢係唔知攞咗2隻煙士啊。咁佢就冇晒籌碼，因為佢最尾個注已經落咗500，咁啊，即係我都唔明點解你要玩咁大咧？佢初頭都係100-200咁樣，200-300咁樣，咁係啦，咁跟住就 split， 咁咧自己再揞多500蚊出嚟去 split 嘅嚇，咁就當然最後咧就亦都輸埋個鋪啦嚇，咁咧就結果咧佢輸咗2700應該係嚇，你等我睇下呢個可唔可以冇啦？呢個應該係最細啦嚇。咁即係最闊啦嚇，咁咯，咁輸咗2700，咁咧我睇個鐘咧，其實咧佢由頭到尾咧，可能只係玩咗半個鐘度嘅啫。咁係啊，因為嗰日玩完咧，咁就即係知道睇係點睇咯。呢個又係南非人嚟嘅，呢個係 Food and Beverage Director 嚇，又係南非人嚟嘅。咁總之頭頭尾尾咧就遇到都有成10，咁差唔多冇10個都8個嚇。咁係咯，有2個喺 Future Cruise。咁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呢個就係一個玩完21點之後2日睇人哋玩21點嘅故仔啦。咁今日咧着咗 I Love Hong Kong 嘅 T-shirt， 耶！好啦，故仔講完啦，咁啊下次再睇下咩得意嘅再講啦。